大家好，我係陳麗雲，香港大學社會工作及社會行政學系嘅榮休教授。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痛係咪必定苦嘅呢？我哋點樣可以離開痛苦呢？咁人生會面對好多痛苦嘅，例如細路仔成長嘅時候學行路會跌親啦，你學踩單車嘅時候會跌親整損晒啦。咁樣咧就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就係跑親就跌嘅啦，然後成個膝頭哥咧成日都係貼住紗布咁樣嘅，咁咧就有發炎啊咁啦嚇。咁但係就係喺呢啲痛喺呢啲苦裏面咧，我哋慢慢成長嘅。唔知你有冇一個經驗咧？就係你長高嘅時候咧，嗰啲腳嗰啲骨咧會痛噶，我就有啦。咁樣咧就係長高嘅時候咧，嗰啲骨裏面酸軟啊，隻腳嗰度即係要伸長嘅時候咧，就係令到我咧就夜晚都瞓唔到覺啊，幾辛苦啊！咁咧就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感覺嘅。喺成長嘅路上面咧，我哋都係會面對好多唔同嘅痛苦嘅。咁有一個寓言咧，就叫做老鷹的故事。咁咧就係聽聞係假嘅。咁呢個故事係咩嚟嘅咧？佢就話老鷹咧到40歲嘅時候咧，佢已經長啲毛長得太多啦，同埋佢個嘴咧就已經彎晒啦。咁於是咧佢就要匿去個崖上面食飽晒，然後咧就自己掹緊啲毛，等啲新嘅毛生出嚟，然後咧就係啄走咗自己嗰個嘴，令到自己咧就可以跟住咧生個新嘅嘴出嚟咧，就可以再去活多幾十年啊咁樣。咁呢個原來咧只係一個寓言嚟嘅啫，其實實際係唔係咁樣嘅。但係我哋有好多譬如蟬係佢要喺地下生長好耐，佢先至可以走出嚟。蝴蝶都係要經過蟲蛹，然後佢要咬開佢先至可以掙扎飛出嚟。咁另外一個故事咧就係蝴蝶嘅故事啦。蝴蝶咧有一日有個小朋友咧就係出去個花園度，就見到咧有個蝴蝶繭，咁樣咧就見到有個蝴蝶繭就咬開咗個窿，咁就裏面條蟲仔爬到好辛苦，爬咗半天先出翻嚟。出翻嚟咧就長開個翅膀咧就飛走咗啦。咁啊當佢想翻去屋入邊嘅時候，見到另外一個又咬穿咗。咁佢話你咁辛苦，等我幫你咧，我攞個鉸剪咁樣幫佢剪開咗。剪開咗之後咧就話你飛啦咁樣。你估個蝴蝶識唔識飛啊？佢係唔識飛噶。點解啊？原因佢係需要咁樣爬，將嗰啲身體嗰啲體液咧奮鬥起上嚟咧，佢先至有力撐開佢嘅翅膀可以飛嘅。你幫佢剪咗，佢要受嘅痛苦，你幫佢捱咗咧，佢反而冇呢個力量咧，去撐唔到個翼咧，飛唔起啊！咁所以咧，我哋第時經過呢啲故事之後，我哋係咪會面對困難同埋痛苦，有咗一個新嘅體會咧？所以痛係咪必定係苦嘅咧？未必噃。譬如我哋好多時婦女會選擇我唔剖腹產子啦。因為我覺得自然生育咧係會對小朋友更加好嘅咁樣，因為我有個選擇啦，我寧願痛多啲、辛苦啲，我為咗有我個目標咁樣啦。另外好多時你見到運動員啦，我哋鍛鍊啦，都係好苦㗎噃，又受傷啊咁樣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但係我哋追求咧，我哋就係點解運動員要啲肌肉咁痛啊，都要做啊？就係你肌肉痛咗咧，痛咗其實佢啲肌肉就係受損啊嘛。肌肉受損之後咧，佢就會釋放一啲生長嘅荷爾蒙咧，去刺激啲肌肉成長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做運動係咁做下又唔痛又唔癢咧，咁啲肌肉唔會長噶。咁所以要做到有少少攰、少少酸，咁樣咧休息翻1-2日，咁啲肌肉就會慢慢成長。咁樣一路越嚟越多噶。咁所以我哋如果有一個對痛有另外一個諗法咧，就係好重要啦。咁所以我哋痛亦都可以係痛快嘅噃，亦都可以開心嘅噃。咁所以一個好重要，我哋面對困難痛苦嘅時候咧，
我哋要有一個感恩嘅心，因為每一個痛苦、每一個挫折都係幫助我哋去爬得更高更遠，幫助我哋去睇到生命裏面係有更加深層嘅力量同埋意義嘅。咁另外一個好重要，當我哋要去面對逆境困難痛苦嘅時候，我哋要去數算下，其實我哋已經係好幸福啦。你諗下喺香港真係好幸福，又冇戰亂，係咪？雖然經濟未必係好好，咁我哋而家都係食得飽，着得暖咁樣啦。我有一個新嘅慈悲理念，呢個慈悲係咩嚟嘅呢？慈悲就好似危機咁樣啦。危機有危就有機啦吓。咁慈悲係乜嘢啊？就當你經過大悲大痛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捱啦，捱過咗啦。當你見到其他人有你咁樣嘅情況之後呢，你個心就有不安嘅感覺，你就有一個衝動咧，要去幫佢做啲嘢啊！呢個就係大愛嘅力量啦。咁所以呢，基於我哋嘅悲痛，我哋就有呢個慈愛嘅力量。咁所以慈悲係經過痛苦之後，我哋係更加有呢個力量，更加有呢個悲天憫人嘅心，更加有呢個胸襟去包容天下唔可以包容嘅事。所以慈悲呢個力量係好重要㗎。所以當然亦翻我嘅金句啦，就係化咒作為祝福啦。咁咧就係我哋每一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可以衷心地去祝福大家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運動，叫做拍手功啦。咁拍手功邊個教我嘅咧？就係有個婆婆，佢咧個仔咧就死咗，30幾歲，好痛苦，好唔開心。咁樣咧就係1個月之後咧，喺喪禮見到佢啦，佢成個人好似一個乾咗個柴咁樣啦，即係好唔開心，又瞓唔到覺，食唔到嘢咁樣啦。1個月之後再見到佢咧，容光煥發喎。咁我話婆婆你做咗啲咩啊？佢就話嗱，我又瞓唔到覺啊，又去唔到，又食唔落啊，瞓唔着啊，我就未天光就去咗公園。啲人教我拍手功，我拍手功係點樣嘅咧？就咁樣手指對手指拍啦，然後咧就係打開心口要擴胸嘅，然後拼命咁樣拍，咁佢就拍1個鐘咁樣啦，好痛嘅。拍第1個星期嘅時候咧，手都瘀晒啊，即係拍到啲微絲血管都瘀埋啦吓。咁但係我哋知道咧，喺我哋嘅手裏面咧係有穴位㗎，我哋嘅手咧。就係好似足部按摩啊、手部按摩同埋耳部按摩咧，我哋嘅手咧，全部我哋全身嘅經絡咧都經過我哋嘅手嘅。咁所以淨係做拍手，指尖對指尖，掌心對掌心咁樣拍咧，拍我哋唔使拍1個鐘啊，我哋拍100下每日，咁樣咧就係要痛嘅噃，痛先有效果嘅噃。咁我哋試下咧，我哋今次拍10下好冇？咁樣就係用力嘅，要擴胸嘅，你個背脊係要個手咧伸到有咁厚得咁厚咧，然後用力咁樣拍嘅，係要刺激晒成個手板嘅。咁樣咧就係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多啲做拍手功啦。拍手係乜嘢啊？拍手就係開心啊嘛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同時做呢個運動，刺激晒我哋手部嘅穴位之外咧，我哋亦都係每日送緊俾自己開心同埋祝福嘅。我哋亦都可以將呢啲開心同祝福咧教其他嘅人，同佢哋一齊咧係做呢個拍手功。咁我哋一齊又再做多10下，好冇？咁咧，今日咧就係教咗大家呢個咁簡單嘅拍手功，所以得閒如果大家去聽講座啊，或者去參加任何活動嘅時候咧，得閒咧就唔好咁樣拍手掌啦。咁就係有任何場合可以拍手掌嘅時候，都咁樣拍啦，係咪？
咁啊祝福大家得到全人嘅身心健康，多謝各位。